咁仲有 Sam 哥極速料理嘅時間喎。咁啊，Louis 之前啊都煮過好多樣嘅日式嘅料理啦嚇。咁今日都整個清清地嘅，好嘛？好啊。但係特色都係一樣，就係好味啊唔知啦。咁啊，肯定嘅夠晒快手係咪啊？好啊，今日咧就整一個日式豬骨濃湯海鮮火鍋，好嘛？好簡單嘅啫喎。咁係要你幫手咯喎。嗱，其實咧啲材料好簡單。咁啊，金菇啦，有蝦啦，帆立貝啦，玉子豆腐同埋蟹柳，呢啲咧其實你平時都有食㗎，係咪？係啊。係啊。你最中意邊個材料啊？我最中意嘅蝦。最中意蝦，真係識食。咁我所以咧其實每種材料咧都係有唔同嘅，即係煮熟佢嗰個速度。所以咧我哋都唔可以話一次過倒晒落去喎。而家始終都唔係打邊爐嘛，都要講啲技巧。咁我今次咧又用少少麻油咧爆一爆先嚇。嗱，如果唔中意太即係油膩嘅咧，就可以唔落咁多。咁啊開始咧，嗱我整啲金菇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女你幫我擠啲蝦落去喎，你中意食蝦咁啊，由你喐手啦啲蝦。係。擠上面得㗎咯。擠上面入去，仲要揾個位安置佢哋得㗎啦。係。因為蝦咧就比較即係要啲時間嘅。好翻喎，已經。係啊，咁啊啲金菇本身咧就都有一定嘅甜味嘅。咁我哋爆一爆先，係啦。我當呢啲蝦未熟㗎啦，咁我亦都唔係而家食嘅，我哋始終唔係食刺身嘅時間啊。咁啊爆一爆之後咧，咁啊我哋咧就可以加埋啲帆立貝落去啦。好啊。係啦，帆立貝呢啲咧，急凍帆立貝咧價錢都好平，同埋咧佢都係即本身都咁多。仲有一粒啊！係啦，咁咧我又再搞一搞佢，係啦。咁喺呢個時間咧，即係始終咧海鮮啦，我都加少少胡椒粉啦，黑胡椒啦，少少啦，少少啦。你怕唔怕食辣咧？我唔怕，我中意食。係咪啊？係啦，少少啦，唔好太多喎。咁咧加啲酒啊，你又加少少酒落去啊。嗱，適量其實呢啲咁嘅份量咧，視乎因人喜好嘅。咁啊，加少少酒喺側邊啦，兩個圈啦，一個好嚟多個，好 good。哇！咁咧嗱，好香啦已經。嗱咁跟住咧加啲蟹柳喎，因為蟹柳咧又唔可以煮咁耐啦，你知啦，其實都有個次序㗎。哇！落咗啲蟹柳鮮橙色咁啊，好靚啊！係啊，係啊，但係咧就煮得耐咧，又驚佢散，所以咧我最後先落。明白。咁咧跟住咧玉子豆腐更加容易散啦，亦都係即係唔可以話點樣搞嘅。咁喺呢個 moment 咧，我就要做少少嘢啦。嗱，我又要用一啲湯底，一啲豬骨濃湯底。咁咧呢啲係一啲濃縮咗喎，咁所以咧就唔使倒多。減到少少當然啦，就要加翻啲水啦。咁咧呢個咧係大概係2個人嘅份量啦。咁其實咧跟住咧就等佢係啦，等佢煮滾咧咁啊已經 OK 㗎啦。咁如果你想快啲嘅咁啊冚蓋咧，咁我諗咧2分鐘到咧就搞掂㗎。聽講話如果煮嘢冚蓋咧，可以慳翻1/3時間。係咪啊？煲水啊，煲湯嘅全部。係啊，咁啊，但係炒菜就另計啦。聽阿媽講，係咪炒完菜掀開蓋，千祈唔好再冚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就唔食得㗎啦。咁但係呢啲唔緊要啦，呢啲始終都係即係湯類嘅嘢。咁有時你老火湯啊，當然好啦，有愛心係咪先？又有功效，又有食療作用。咁但係呢啲好簡單嘅湯咧，有時其實都唔錯喎。尤其冇時間煮嘢嗰陣時咧，係咪先？即係或者2個人咧，好簡單整啲嘢咧，其實又有生活情趣啦，個味道亦都唔差。咁起碼平過喺出面食嘢添。哇！嗱，2分鐘咧，呢個日式豬骨濃湯海鮮火鍋咧就已經搞掂啦。咁咧好簡單啦，咁啊將佢擠落個湯碗度。咁咧嗱，所有海鮮咧都盡在其中，咁有湯飲有海鮮食。咁亦都之前就落咗黑胡椒咧，所以啲湯咧已經有啲胡椒味，絕對咧就海鮮嗰啲腥味咧已經係完全冇晒，淨係得啲海鮮味。嗱，老火湯我煲唔到俾你飲啦，女醫生。呢個咧就可能都好飲過出面茶餐廳啲例湯嘅。咁呢個日式豬骨濃湯海鮮火鍋啊，咁啊就
應有盡有啦。嗱，你中意蝦咁啊，帆立貝又有啊，咁你啊有啲湯有菜。咁如果中意菜嗰啲，其實可以加啲其他菜落去嘅。咁有肉絲豆腐啊，你中意蝦咧，俾咗嚿蝦你啦。咁啊，試啦。OK。小湯馬睇熱啦。我相信好多而家喺電視機旁嘅女士好鬼羨慕我，有唔使羨慕㗎，有個雙骨幾分鐘啫嘛，嗬。好啦，我試啖湯先。好。其實呢啲咁嘅即係豬腳淋湯底咧就好方便嘅，即係如果你食麵啊、打邊爐咧，或者咁真係做一個湯底幾好嘅。咁啊試下啲蝦，其實啲材料咧因人而異，你中意放咩肉類都得嘅喎。好爽口啊個蝦。爽係咪啊？OK。仲有冇有食夠帆立貝啊？我梗係要食啦，梗係要試啦。我食完又要真係要 keep fit 啊！所以咧食嘢唔緊要嘅，千祈唔好用節食嚟去減肥，最緊要咧永遠都係做運動去減肥咧，就係最有效嘅。